建華龍湖香山頌啊，第4代住宅呢個係169方嘅戶型啊，64方嘅一個客廳，依家終於都攞出嚟出售啦嚇！呢個係樣板房，想要拎包入住嘅朋友咧，可以關注下呢套房源嘅嚇。樓上咧亦都有幾套嘅，成個小區咧大概剩低3到4套嘅房源。咁今日咧就跟住華子鏡頭咧一鏡到底睇完呢間房啦。呢度就係子母門，我哋主門口入嚟嘅位置，後邊仲有一個儲物間嘅。咁呢度過嚟咧就係我哋電梯廳出嚟嘅位置啦，有個大嘅入戶花園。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啊，小區咧係做緊園林綠化噶啦，年底咧就可以收樓噶啦，準現樓嘅一個戶型嚟嘅。169方咧亦都係呢度嘅樓王，總層高咧先係16層樓高嘅嚇。而家咧仲剩低少量嘅幾套啦，包括樣板房都係攞出嚟出售噶啦。咁我哋繼續欣賞啦。左手邊呢度啊，華子左手邊呢度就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去使用啦。係大套間嘅，亦都係連到外邊陽台，係有絕對私密嘅一個空間位置。雙套間咧亦都係有套間咧亦都係隱私性啊，使用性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跟住我哋欣賞下你屋企嘅大陽台啦。呢個陽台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啦，長度咧係超過20米嘅嚇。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一個花園位置啦。咁望返小區園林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呢邊一路過嚟啦，連通到我哋啱先帶嗰個長輩房嘅位置咧，係咁設計咧，長者房亦都係有一個私人嘅一個小陽台。咁呢度就係我哋60幾方嗰個客廳啦，8米乘8米嘅嚇，係唔包含外邊陽台嘅一個空間嚟嘅。咁廚房位、餐廳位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闊嘅，包括廚房啊，呢個灶台樣板房亦都係贈送嘅嚇，交標咧係冇呢個灶台嘅，包括冰箱位、冰箱嘅都係一個贈送嚟嘅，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。咁跟住過嚟華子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衛啦，3段式嘅一個公衛。咁呢度就第2個套房啦，一共4個房間咧，3個都係套間嚟嘅嚇。呢個房間咧係連通到我哋啱先睇嘅個花園嗰邊嘅，亦都係帶咗一個主套。呢度係有衣櫃位置啦。呢個房間咧亦都可以俾細路仔啦或者係長輩去用嘅。咁跟住過嚟咧就第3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咧就係唯獨一個係冇套間嘅一個兒童房嚟嘅，空間咧亦都係 OK 嘅，大概係有11、2個方。咁最後咧就係你哋屋企嘅主人房啦，做咗一排嘅衣櫃。咁呢個主人房咧亦都係超大嘅一個轉角嘅一個飄窗咧，採光面係非常之足嘅。咁呢度咧佢係做咗個休息嘅一個榻米咁樣嘅設計。呢個樓盤咧，呢一棟咧嘅即係樓間距啊，係非常之闊嘅。前後嘅話都係花園中間，係都非常之安靜嘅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，主套間啦。呢個主套咧都有10幾個方嘅，雙人位嘅洗手盆啦，一個大浴缸啦。馬桶位置同埋淋浴區咧，4個功能區都係完全獨立嘅嚇。呢個戶型咧，亦都可以講係市面上小高層啊，16層樓高嘅第4代咧，係非常之稀缺嘅啦。目前咧就剩低咗幾間單位啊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係可以後台啲華子攞詳細嘅一個資料以及價格單嘅。